所以救唔到佢啊！試下先，未啊，佢一次試。佢個葱黃湯佢咩用住呢個大埔中心嗰邊啊？你走啦，落單先嘅。佢一走佢即刻流起喎。我唔知你頭先得閒就會嚟嘅。我冇講我都唔知，我又睇過掛條繩喺度。拍真係正。好嚟啦嚇，嚟。走啦！昌旺中心嗰度有咩好？嗰度我會咁啊。紙廠中心嗰度。昌旺係。我以前咧就喺明星後面嗰度啊，名居轉彎啊，我都做咗幾年啊嘛。攞唔到啊！豆腐，好，多謝晒。一份鵝腸，又係一。唔係啊，落到呢面啫。240啦，240碌係嘛？起埋片好啊，姐。係啊，我嚟呢片啦，如果唔係我唔買無片啦。哦，好得。好，246啦，係，收你250啊呢度。係咪送鹹菜㗎？有啲鹹菜送俾你嘅。有啊有啊。哦。得啦，哦得啦，有嚟講，得就嚟。手尾啦。這個就收咗。姐食咩？
Dạ. Nhìn đậu không mặt. 乜嘢？兩個筍。係。仲有冇其他？熟。同呢間唔同嘅，唔一樣係咪？係啊，佢話唔同一間老細㗎嘛，嗰陣時我都睇過下。咁搞笑啫！啊，點解佢有咩會記改啊？攞係咩？記得做一嚿喺度。兩個筍。好。即係放佢佢買嗰度真係。兩個哥。真係鬼低氣真係。係啊。兩個筍兩個乾。再嚟啲。仲有咩啊？乾。我喺度浸緊嘢啊，裏邊浸。你講。10啦，阿哥。我知叫我有嘢唔使知啊，咁就走。我諗住110啊。110大一10。呢啲都唔講啊！我出咗嚟啦，我唔記得咗，諗住問佢啊嘛。我話幾時啊？我講啊！不嬲都要咁。